各位網友，大家好啊！又係我阿明啊！嗱，我而家咧又去到咧大快活咧，嗱，今日食個下午茶餐喎。嗱，今日佢咧仲有一個咧3週年抵食嘅食品喎。嗱，今日有早餐啊、午餐啊、下午茶餐同埋晚餐噶喎。嗱，今日而家去到咧就係下午茶餐就嚟完噶啦。各位網友，如果你睇完呢段片中意嘅話咧，記得訂閱阿明嘅頻道，仲要點讚同埋分享我頻道俾你嘅朋友啊！記得撳埋個鈴鐺啊！多謝大家嘅鼓勵同埋支持咯噃。3週年特價食品，早餐、午餐、晚餐、下午茶餐。咁啊，今日咧就係26蚊啊！嗱，呢個咧就下午茶餐。嗱，咁啊，聽日開始咧就已經係晚餐噶咯喎。咁啊，試下個下午茶餐得唔得先啦？嗱，今日係26蚊嘅啫，咁就已經有一隻咧就係炸大雞髀啊！嗱，咁啊仲要包埋一杯咧紅豆冰嘅喎。嗱，咁啊都係26蚊，原價就39蚊嘅，減咗價噶啦。當然呢度咧都其他嘢食嘅，有嗱生炸雞髀，嗱咁啊呢啲咧就34蚊隻，39蚊一隻啦。嗱，咁啊走過嚟咧就話埋單俾錢先啊，買飛啦。嗱，咁佢就仲要俾咗張咧呢個獨家迎新優惠俾我喎，如果你係新會，仲要送咧50蚊優惠嘅喎。嗱，咁啊呢張咧仲有一單啦，咁啊大紅豆冰啦、炸雞髀啦。嗱，咁啊原價咧就係39蚊嘅，而家咧就係減咗價，減13蚊。嗱，只不過係26蚊嘅啫。我就叫多個加配，就加一個咧就碗仔翅啦，加7蚊嘅咋。嗱，咁啊而家咧就係晏晝4點鐘，嗱冇乜人啊，今日星期日嚟㗎。嗱，咁我張飛咧就1311，而家咧就1310。嗱，咁啊等一陣咧就應該咧好快到我啦。嗱，咁啊真係啦，咁啊已經到咗我噶啦。嗱，咁啊以33蚊咁嘅價錢咧，嗱咁啊食到咁多嘢，其實咧就相當實惠喎。嗱，咁啊大家望下啦，豆冰有碗仔翅，仲有咧炸雞髀啊。嗱，基本上我覺得咧，其實大家樂呢啲食品咧都算平噶咯喎，尤其是嗰啲加配咧，嗱咁啊真係抵食噶。嗱，咁啊大家睇下啦，咁啊呢啲碗仔翅啊，其實咧就係要做得好嘅門檻唔係太高噶咋。嗱，你總之你就有粉絲啊，有蛋絲啊，有呢啲肉絲，同埋再加埋咧呢啲咁嘅木耳絲，咁啊加埋埋，咁啊嗱溝啲芡啊溝得好啊，嗱咁啊其實已經係一碗咧就好好嘅碗仔翅嚟噶啦。試下呢隻炸雞髀先啦，嗱咁啊切出嚟咧，嗱咁啊都 OK 喎，咁啊啲肉係一疏疏嘅，白白淨淨咁樣噶喎。嗱咁啊食落去咧，嗱咁啊啲皮咧嗱夠脆啊。嗱呢隻咧就係炸雞髀咧，嗱咁啊我嚟過咁多次連鎖式快餐店咧，嗱我覺得咧呢隻咧就炸得最好，炸得賣相最靚咯喎。嗱咁啊大家望下啦，嗱你曲下佢啊，嗱咁啊真係曲曲聲嘅喎。嗱呢啲咧炸得好噶，嗱又唔會炸到燶晒，咁啊真係咧感覺上似乎咧接近大師傅嘅炸法噶咯喎。嗱咁啊試下啲味道先啦，嗱咁啊一食落去咧，嗱咁啊個皮咧就一定咧就夠脆噶啦，嗱咁啊但係咧，嗱咁啊佢啲肉咧都夠鬆化嘅喎，同埋咧嗱咁啊都有鮮味噶，唔係話咧鞋霎霎冇味道嗰隻嘅喎。呢隻嘅炸雞髀啊，唔單止賣相好噶，嗱咁其實咧佢咧咁辣。我覺得啦，嗱佢撈落起，嗱咁啊啲醬汁咧，咁啊都係撈得靚噶啦，咁啊啲粉皮啊咁咧撈得恰到好處，咁啊入邊咧嗱啲肉咧，嗱咁啊佢咧醃一醃嘅時候咧，都醃到幾入味噶喎，嗱咁啊所以呢隻炸雞髀先至整得咁好味啦。嚟呢啲連鎖式快餐店，嗱咁啊食雞髀咧，炸雞髀咧就話通常啲人都係好忌避嘅。唔係炸到唔湯唔水，入邊唔夠熟，就炸到黑掹掹燶晒。嗱咁啊有咁樣整法嘅話咧，通常咧一食落去咧就味道咧就欠奉。嗱咁啊只不過咧食嚟咧就自己會受罪嘅啫。但係呢隻雞髀唔會㗎。嗱咁啊真係炸得好好食喎。咁啊再望下杯紅豆冰啦。嗱咁啊呢杯紅豆冰一樣揾個玻璃杯裝啊，咁先至公道啊嘛。睇到晒入邊咩料，有幾多紅豆，有幾多奶，有幾多冰咁樣啦。嗱味道咧嗱一般啦，嗱都係一般發揮，一般水平啦。嗱佢都有度好啊，佢都而家咧呢度咧都識得俾支咧大飲管俾你，嗱俾你咧啜啲紅豆上嚟啦嘛。反而我覺得咧嗱，大家樂啊、美心 MX 嗰啲就好似咧就呢個步驟咧都欠奉喎。當然啦，你就唔好要求咧咁啊就啲紅豆好多啦。嗱，如果咁嘅份量咧有翻1/3度咧，其實咧就有良心噶啦。咁啊啲我覺得呢杯紅豆冰咧啲奶就零舍多，但係你就唔好要求啦，有椰奶有剩啦。
嗱咁啊佢俾啲淡奶你，咁啊都已經唔錯噶啦。嗱咁啊同埋咧，其實最唔錯嘅話咧，就係佢啲冰咧唔會咧俾一大杯俾你，多到咧就乜嘢都多啊，就係得啲冰咯。嗱我呢隻雞髀咧，嗱咁啊嚼咗一半噶啦。嗱咁啊其實咧佢都唔係好肥膩嘅啫，食落去咧就唔覺得流。嗱咁啊同埋咧，嗱咁啊佢呢啲咧就係呢隻雞髀啊，嗱咁啊佢啲油啊，嗱唔會感覺上咧嗱有啲咧就好似猛蓮油啊，嗱咁啊啲油咧有啲咧有啲油益味噶嘛，嗱咁啊呢隻咧就一啲都唔會咯，同埋夠味道噶啦，咁啊基本上咧你就唔使咧就話落啲乜嘢甜醬啊乜醬蜜醬啊落去咧就係加強佢嘅味道啊，一啲都唔需要啊。你如果咧加醬咧嗱咁啊其實咧就揾你自己笨嘅啫喎，咁啊其實咧越整越鹹咧就一啲都唔好味，一啲都冇風味噶啦。嗱可以咁樣比較喎，咁啊呢隻雞髀咧嗱，我覺得完勝咧肯德基嗰隻喎，肯德基嗰隻咧唔係話唔好食，咁啊太過肥膩啊嘛，呢隻咧就唔會咁肥膩。拎完件雞咁啊食完嘢，隻手咧啲手指咧都唔會有點肥噶。嗱咁啊大快活啊，仲會派咧呢啲咁嘅傳單俾你啊！嗱咁啊嬲你去做會員，嗱嬲你咧上個 Apps 啊，其實個步驟咧就非常簡單嘅啫，跟佢步驟就做到，就算做唔到嚟呢度大快活揾職員，你一樣咧很樂意幫你噶。總之做新會員就有50蚊迎新優惠。嗱咁啊呢個餐就食完啦，總共33蚊，咁嘅價錢就相當滿意啦。而家就4點零鐘到啦，嗱咁啊應該咧呢段時間，嗱咁啊呢間大快活咧人流最少嘅時間啦，嚟呢度食嘢嗱呢個時間最好噶啦。嗱又就嚟聖誕啊過冬噶咯喎，嗱咁啊大快活咧都會出呢啲咁嘅外賣啊，嗱咁啊唔使你自己咧屋企咧整到咁辛苦啦，嗱你就會唔會幫襯大快活，嗱咁啊買佢啲冬至嘅食品啊，嗱咁啊我相信都應該做得唔差噶喎，嗱咁啊任你加又要再講啦，嗱咁總之咧你買2樣就12蚊，嗱咁啊有啲啊一樣就都要7蚊啦，同埋12蚊噶，接近5點噶咯喎，仍然咧仲有人喺度點餐啊！食下午茶餐最後衝刺噶啦，大快活有 Apps 已經3週年啦，3週年紀念，總之咧就呢個餐26蚊，就為咗咁樣嗱優惠俾你嘅。嗱咁啊仲有嗱咁啊聽日咧就有42蚊嘅晚餐喎，嗱咁啊真係咧要快快脆脆嚟一睹為快，試下咧個餐好唔好味啦，慢慢做嗱咁啊8號到14號啊12月份啊。好啦，今日就行去第二度咧，再拍片啦。咁啊，多謝大家收睇啦，多謝大家收睇。如果你睇完呢段片中意嘅話咧，記得訂閱阿明嘅頻道，仲要點讚同埋分享我嘅頻道俾你嘅朋友啊！記得撳埋個鈴鐺啊！下次再見啦，拜拜。